中意一個人，從來都唔關其他人事，係我一個人嘅事啫嘛。你成日都嚟呢度㗎？係啊，我養咗條魚喺度。我唔知人係幾時開始唔記得細個嘅嘢，我淨係記得每個月嘅14號，嗰個女人都會嚟。你爸爸係咪成日飲醉酒㗎？唔係，佢情感豐富，借酒消愁啊嘛。李白都係咁㗎。嗰個女人呢？你跟蹤佢，想知啲咩？你問嚟做咩？方純喺出邊有第二個，我想揾你啫。你做咩？做乜嘢？你要睇下！你做乜嘢啊？你知唔知你咁樣係侮辱緊我啊？我都話同嗰個學生冇嘢咯。我知你行為上冇嘢，心裏邊又冇嘢。你當初咁後生貪你啲咩啊？收聲啊！你收聲！唔係惡作劇，你同佢阿媽講，我就話要老笠佢。